好，歡迎嚟過我哋柒同你講鬼故嘅時間啦。咁今集都係有我哋個拍檔魚哥哥，咁就同你一齊分享一啲靈異嘅故事嘅。咁我哋上集都講過啦，今集就會係講一個發生喺元朗南邊圍嘅鬼故事。咁呢個故事呢，其實就發生喺我朋友嘅親身經歷身上。好啊，事不宜遲啦，咁我哋就而家開始講呢個鬼故俾大家聽下先啦。咁好啊，試完一樣嘢嗰陣時，我朋友仲係20零歲嘅時候，咁佢就自己已經搬咗出嚟住噶啦。咁嗰陣時一個做 sales 揾嘅人工會比較高啲，咁佢就同佢嘅朋友一齊住喺黃金海岸嘅。咁後期因為佢哋養寵物太多啊，養咗4隻貓1隻狗啊，咁後期個業主都已經話唔俾養啦，即係都叫完約之後都唔續租啦。咁佢咪揾地方搬咯。通常養咁多寵物都係揾村屋。係啊，咁就係啦。呢樣嘢咧就係咁，佢哋都想揾翻，即係叫做一啲村屋啦，都係想揾翻喺屯門啊，即係元朗啊呢啲地方附近嘅。咁就咪因為方便佢哋翻工啊嘛。咁好啦，咁佢哋就約咗即係一個元朗嘅地產，咁就幫佢哋揾屋啦。咁就喺元朗即係呢啲咁嘅地方，佢睇咗好多間都唔啱心水。咁就直至到個地產帶佢去南邊圍一間村屋。嗰間村屋嚟講係3樓連天台嘅。跟住個地產其實嗰陣時即係帶佢上去嘅時候都即係點樣睇，即係見佢哋睇咗咁多間嚟講都唔滿意啊。咁其實都最尾幾間都冇貨㗎啦，已經咁就其實都唔係幾願意帶佢哋上去睇嘅。跟住一上到去，我朋友就問呢間屋幾錢，跟住佢因為3樓連天台嗰陣時佢形容翻俾我聽咧，就係間屋計埋天台個面積，我諗都有成差唔多700成1000尺㗎啦，都已經。咁個地產冇話呢間屋5000蚊，咁但係咧好搞笑嘅，呢間屋一入到去咧就好陰森恐怖，咁就冇陽光照到入嚟，同埋睇得出，因為佢牆上面即係掛住嗰啲日曆啊，即係其實已經係好耐都冇人住過㗎啦。隔幾耐佢又冇講，咁之後好耐冇人住過啦。咁但係有一個奇怪嘅現象發生，就係佢女朋友一入到去呢間屋，即係望咗大約10分鐘，即係行咗個圈左右啊，就神情好呆滯咁樣就話我要租呢度。咁大家即係我 friend 同埋個地產經紀都好愕然嘅。OK 啦，咁嗰時因為我 friend 都好錫女朋友，咁佢話租呢個咪租呢個咯。佢嗰時就覺得呢間屋點咧？唔知嘅，係啦，唔知嘅。咁之後我哋會交代，係啦。咁就即日佢哋就會去，即日佢哋已經係簽埋約，俾埋錢，即係呢啲辦晒手續啦。咁已經其實都俾晒錢啦，可以搬得入去住㗎啦。咁怪事發生啦！咁搬咗入去之後，佢個女朋友即係個性情已經係即係開始有少少變化，因為佢同佢女朋友咧以前就即係叫做好恩愛嘅，即係冇乜特別事發生啊，即係好少會鬧交啊，即係嗰啲嘅。咁搬咗入去，同埋佢女朋友都叫做多嘢講嗰隻嘅，咁搬過入去之後。佢第一日佢哋養嗰隻狗，就對住個大門口係咁吠到失聲。咁佢哋都唔懷疑啦，即係以為你新狗係啦，新狗入去間屋咁樣可能激啲咯。冇錯，係啦，會偏激啲，咁咪吠咗成晚，跟住佢忍無可忍啦，跟住決定開咗個房門。跟住隻狗仔就衝咗入房個床下底，因為嗰時佢啲床下面咧就冇櫃桶嘅，就係啦，因為即刻跑入去床下底個角落嗰度，跟住啲貓佢就冇交代，咁就係啦，跟住佢隻狗仔就好驚，即係點樣氹佢都唔肯出翻嚟，跟住
已經係開始覺得有少少古怪啦，跟住就因為佢係太攰啦，咁嗰晚就冇理啦，跟住就瞓即係就瞓著咗覺。咁到係啦，第二日佢哋已經係搬入去嘅，即係搬咗入去嘅第二日，突然間就有一朝早有警察就走去敲佢嘅道門，咁就喺度講一樣嘢，就喺度問佢哋一樣嘢，就話你哋知唔知下面即係二樓住嗰個婆婆過咗身啊？跟住佢話嗰個好突然，好愕然。跟住仲同警察講，因為佢哋咧每晚翻屋企嘅時候都一定要經過二樓，係啊，嗰間屋先至上嗰3樓嘅。佢哋都喺度講一樣嘢啦，冇啊！琴晚都仲見到個婆婆冇乜嘢嘅，瞓喺床上面嘅。Coco，唔好嘈啊！瞓喺床上面冇乜嘢嘅。咁跟住咁佢哋照樣咁樣即係同警察講啦，跟住警察 OK 啦，問完之後咁即係都唔關佢嘅事啦，都走咗啦，好啊，跟住就我女朋友即係唔係我女朋友係我朋友個女朋友，係啦，唔好意思講錯啦，咁已經係即係性情大變，又唔知點解突然間咧一啲小事啊，其他嘢啊都即係成日同佢鬧交啊咁樣，同埋之後嘅日子嚟講，佢女朋友除咗鬧交之外，佢係除咗翻工放工，係好少會離開間屋嘅，就唔知點解成日都話要喺間屋入面瞓覺，長期瞓覺。即係佢放假嘅時候都係㗎，長期喺屋企即係瞓喺張床，即係好似冇精神咁樣咯，個人係啊，冇晒精神咁樣，即係啲貓狗都好少會嚟㗎。咁我朋友就梗係幫手嚟啦。咁同埋佢哋成日鬧交啊，係啊，咁變咗大家其實都開始叫做頂唔順㗎啊。咁同埋再加上一樣嘢咧，就係隻狗仔就唔知點解晚晚都係對住個門口係咁喺度吠到淨係失晒聲之後，開翻聲都係咁吠嘅。跟住其實都開始覺得真係有少少古怪㗎，但係好搞笑嘅。佢哋就 feel， 即係佢哋就係話 feel 唔到間屋入面係有嘢嘅。係啊，但係淨係搬咗入間屋之後，先至會係咁樣嘅啫。咁持續咗佢哋喺呢間屋大約住咗半年左右啦。咁就因為佢女朋友都開始越嚟越怪，同埋即係鬧交到好犀利啦。咁就有咩越嚟越奇怪咧？佢即係佢性格嗰啲越嚟越奇怪咯，同埋鬧交都已經係鬧得好犀利嗰隻啦。咁我即係結果到最後，佢哋兩個都分開咗嘅。聽翻我朋友喺度講之後啊，佢即係佢女朋友啊，都仲喺嗰間屋度，大約係住咗1年嘅。咁個故事其實就係講到呢度啦。咁相信大家有冇啲真係恐怖嘅故事可以大家一齊分享下？咁同埋我哋仲有另一個南邊圍租屋嘅故事，我哋下一集都會一齊可以分享埋俾大家聽嘅。好，咁今晚我哋就講到呢度先。咁若果大家係中意我哋嘅 channel 咧，就歡迎俾個 like 或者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咁我哋大家一齊係啦，分享更加多嘅靈異故事啦。咁同埋係啦，多謝我哋個拍檔魚嗰個，咁就一齊喺度同你講鬼故啦。今集嚟到呢度先啦。OK，好，下集再見，拜拜。